喺今年嘅1月呢，我就去咗麗江旅行。咁佢就喺中國雲南省嘅西北部嘅。咁佢呢主要有咩睇呢？其實就係麗江古城啊，同埋佢周邊嘅一啲地形係好特別嘅。咁麗江呢，其實喺青藏高原同埋雲貴高原嘅銜接地段啦。咁所以佢有兩種嘅高原形態，有雪山啦，亦都有草原。咁當然啦，佢嘅氣候呢都成就咗佢呢啲地形嘅變化啦。咁佢就喺高原嘅地形啦，而且喺熱帶嘅高原氣候嚟嘅。咁所以呢，佢就四季如春啦，冬天又唔會極凍，夏天又唔會極熱。咁佢最凍呢就係1月，咁平均嘅氣温就係6度左右啦。而最熱呢就係6月，咁平均氣温呢就係18度左右嘅。咁我哋去到落咗機就去到我哋住嘅附近啦，咁就見到呢個小和家，其實佢嘅牛奶糖係真係好好食。咁呢個就係我哋去到我哋住嘅地方。咁打開窗之後，其實係藍天白雲。咁啲屋呢，平均都唔係好高嘅，咁就好似一個古色古香嘅地方咁樣。睇下住宿入面，女仔最關注嘅地方就係洗手間。咁佢哋嘅設備都好齊全嘅，有熱水供應啦，亦都有一個暖嘅坐廁板。咁喺客棧休息咗一陣之後呢，我哋就出去揾嘢食啦。咁就去咗茶馬古道，咁就由搭的士去啦。咁沿途呢，咁司機大哥都有介紹下麗江古城入面有啲咩可以玩，有咩可以去咁樣嘅。咁之後就到達咗，咁其實就係一個藍天白雲、好空曠嘅地方。可以觀看那麼多自然風光，但是我們的交通因為就是比較獨特可愛，非常適合年輕人遊玩。咱們要騎馬上去，騎馬的過程當中，一路上欣賞這些自然風光，邊走邊玩，走走停停。我們有馬和領隊給你作伴。遊玩這邊其實當初我哋上的士嘅時候呢，係以為呢度有嘢食，所以先嚟㗎。咁但係最後原來冇啦，咁我哋就再搭車去咗第二個地方揾我哋嘅黑毛牛火鍋食。咁其實佢嘅料呢係好足嘅，個湯底入面有好多材料啦、中藥啊嗰啲。咁食飽咗之後呢，我哋就去到麗江千古情嘅地方。咁我哋就想睇同埋想參觀下入面咁樣嘅。咁我哋去嘅時候呢，就係下晝5點零6點鐘左右啦，因為佢好似7點鐘之前就開場㗎。咁實質嘅時間你哋可以再睇下，因為好似每一日都唔一樣嘅。咁我哋首先就要去買飛先啦。咁買完飛入到去呢，其實呢度就係其中一啲片段嚟嘅。咁入去嘅時候小心揀位啦，因為有機會呢會整濕㗎。咁另外呢，佢都有結合咗一啲光啊、古代一啲文化嘅元素去湊合一個故事啦。咁亦都會講佢哋納西文化啦，亦都會講佢哋一個麗江嘅一啲傳統嘅神話故事等等啦。咁其實我最佩服佢哋嘅地方呢，其實就係佢哋係同觀眾呢有好多互動交流，即係無啦啦會喺觀眾席上面有啲嘢飛落嚟啊，又喺觀眾席側邊行行走走咁樣啦。咁另外佢哋呢中間一啲觀眾嘅通道呢，佢哋都會有啲嘢係升上嚟啊咁樣嘅，同埋佢哋好真實啦，啲水啊、風啊嗰啲係真係做到足，真係好似睇緊一個 4D 嘅表演咁樣。咁其實呢一個呢，大家留意下佢嗰個翼呢，其實係由唔同嘅人一齊去組成。咁睇完之後，我哋就去咗麗江古城入面行啦。咁我哋就去咗佢嘅最出名嘅地方酒吧街。咁人哋都話麗江係一個五花十色嘅地方，咁呢個酒吧街就可以充分咁表現到。咁有啲人呢，就喺河側邊呢放一啲願望燈啦。有一條路其實麗江都幾城市化，雖然啲樓唔係好高，但係其實都還不錯。好唔安全啊？
天氣真係太凍啦，所以就早啲返咗去休息，咁就第二日再出發，又係一個好好天嘅開始啦。